失明係代表咩呢？就係話以後我唔能夠用眼去睇嘢，咁我會面對黑暗，咁我以後點生活呢？即係話連行路咁簡單生活必須嘅嘢我都做唔到，咁何況更講話煮嘢食啊、去行街啊、做運動啊、睇戲啊乜嘢其他，我連最基本嘅嘢我都做唔到啦。咁我就個人突然間即係好似傻咗咁樣，就患上咗抑鬱症。咁同時間我患咗病之後，我嘅工作就已經失去咗啦。我咁啊冇咗工作啦。咁亦都因為我患咗呢個抑鬱症，咁我就喺屋企呆坐咗或者虛度咗2年嘅時間。蔡賀明患上視網膜色素病變，逐漸喪失視力。香港有唔少好似佢咁嘅視障人士。現時全港嘅視障人士多達17萬人，當中有7000幾人係失明人士。對一個普通人嚟講，突然之間即係冇咗嗰個視力嘅能力咧，其實睇到佢嗰個心理上咧都會做突然之間有好多彷徨啦、不安啦，即係唔接納啦。如果佢本身係一個家庭嘅支柱嘅時候咧，佢因為失去咗視力咧，佢會咧就即係未必俾到僱主去接受啦。咁佢平時做咗份工作就做唔到啦，呢樣咧就會影響到佢個生計啦。咁如果係在學嘅人士嚟講咧，視力個衰退咧，影響到佢去讀書啊、學習嘅進度啦。咁再加上佢可能朋輩未必接受到啦，咁同埋即係學校裏邊好多未必可以適應到佢即係學習上嘅呢個障礙嘅，咁引致到佢一啲學業嘅退步啊，適應唔到學習嘅課程，而引致一啲情緒改變。咁我就好逃避，唔想接受呢個現實。咁但係到最後我最需要人幫助嗰時呢，就我有個朋友介紹我入咗嚟呢個香港盲人輔導會。咁當我入咗落復康班嗰陣時，我又覺得我認識咗好多同學喎。咁原來其他同學都患上呢個眼疾啊。咁我覺得有啲甚至乎我而家仲可以睇到低視能，我睇到少少嘢。但我發覺有啲全失完全睇唔到嘅嘢，佢都能夠企起身去面對返其他人，或者去接觸呢個社會。咁令我就覺得其實我真係並不孤獨嘅。咁我哋有唔同嘅復康訓練俾佢哋嘅，包括有領路法啦、家居嗰個訓練啦，譬如教佢煮食啊、縫紉啦。咁另外咧都會有點字啦，同埋電腦課程啦，又有音樂啦，同埋一啲體育嘅活動嘅。希望透過即係多元化嘅復康服務咧，去幫到呢位視障朋友咧，可以係學習到啲新嘅技能啦，適應到喺家庭同埋社區嗰個即係個生活上個技能。咁人哋好多時都講活在當下，咁其實活在當下嘅意思就係話呢一刻你做好自己，將來發生咩事我哋係唔知道嘅。我哋好好把握現在我哋得到嘅嘢，我哋嘅機會嘅嘢，我覺得呢樣嘢對我嚟講先係最重要咯。